會出到答案俾你㗎啦。咁但係啦，我唔開估字啦嚇。所以而家咧，你入到去之後，幫我打乜乜嘅應用啦，然後俾3分鐘你望一望，同埋我做多一樣嘢，我想你追問落去。你見到啦，當我哋落到去，你發覺下邊會有啲相關嘅嘢，幫我追問多一題，追問多一題。